而家講到阿 Jo 咧，就帶到個波咧，就係到呢個位啦。如果阿 Vincent 咧咁好壓咗2號位，1號就未收得翻嚟時咧，Jo 其實可以試下俾阿 Vincent 去試下射個中頭嘅。呢個第一，呢個係第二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咧 Jo 嚟到呢度咧，亦都可以考慮下俾阿 King 嘅。阿 King 應該點做咧？阿 King 個位咧，當見到阿 Jo 喺度時候，其實可以試下過嚟呢邊，但係過嚟呢邊咧，跟住阿 Jo 其實可以試下俾波傾嘅，跟住俾佢上。但係其實咧，我覺得呢樣嘢咧係要等，唔可以係開波初段做，因為一開波初段做嘅時候，佢成日都會有機會壓略到係傾呢個位嘅。咁頭先我哋講過啦，俾波阿呼煙佢試下，即係可能開波初段又好，或者係比較前嘅階段咁樣啦。咁不如試下成日就係想等4號有少少兼顧兩邊多啲嘅時候，令到佢有個壓力喺度，咁就阿傾先至可以有機會去咁樣去偷雞嘅。咁除咗呢之外呢，其實到阿傾會做呢樣嘢嘅時候呢，3號可能都會追6。其實呢，呢個邊嘅 Vincent 阿 Raymond 呢，其實就又有一個好嘅機會，可以當阿傾過嚟咁樣集中嘅時候，引開咗大家注意，其實阿 Raymond 就係有機會去 cut 入去，Jo 亦都可以有機會去俾阿 Raymond 去上籃咁樣嘅。咁其實大概就係有個咁嘅機會去做啦，即係有個咁嘅方法可以做到。咁即管試下睇下得唔得？其實佢用唔用都 OK 嘅，不過我想即係俾個大個概念，大家咁樣睇睇嘅。唔該晒你，大家。